好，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到咗提摩太前書嘅提摩太前書有幾章啊？6章喎，我哋嚟到最後一章噶咯喎。但係不過今日咧係提摩太前書第6章嘅第9講，呢個我哋咩跑在信約的路上第9講。不過呢個係前傳。下一堂咧第10堂咧就係結局。咁所以我哋先嚟咧。即係上一部分，因為跟住我哋下次咧就會講埋第6章嘅後半部分咧，其實係一個即係都係銜接住嘅。不過咧，我哋先講上一部分，因為太多嘢講啦，咁唔可以一堂講晒，咁所以我哋分開嚟講。好，咁我哋咧就話咯，提摩太前書嘅主題，我哋講到係關於咩啊？假教師係啦，大家都 OK 啊？咁咧，我哋話假教師咧，全講異教係咪啊？咁我又講過喎，異教係乜嘢啊？係咪佛教啊、道教啊、回教啊？係咪嗰啲啊？唔係喎，咩叫異教啊？唔係真理以外即係真理以外嘅嘢，我哋就叫異教，係咪啊？記唔記得啊？好，咁咧呢啲都喺其實一開始咧喺第1章都曾經講過噶啦，即係有假教師。講過啲咩嘅異教咧？就係話要重守猶太嘅律法咁所以去到呢一章咧，就講另一樣嘢喎。講咩啊？保羅就話咧，另外一啲假教師嘅教導就係今次關於財富第5節嗰度講咩？敬虔為得利嘅門路咁你就拗晒頭啦。咩叫敬虔為得利嘅門路咧？原來敬虔可以賺錢㗎，係咪？唔知點解喎？如果係早啲講啊，咁原來敬虔可以揾錢嘅喎。咁點解呢啲假教師即係嘅教導可以同財富有關咧？咩叫敬虔為得利嘅門路咧？咁另外咧，保羅又講喎，咁點回應啊？保羅就話敬虔加上知足，就去回應敬虔為得利的門路呢個嘅假教導啦。最後保羅再講，佢話咧唔好千祈唔好被引誘離開真道，就用許多愁苦把自己刺透就係呢一段嘅總結。咁我哋今日嚟睇一睇，其實喺呢幾節經文裏邊，其實有啲咩嘅教導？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即係主，我哋再一次多謝你，讓我哋藉住你嘅話語去到幫助我哋明白，特別你嘅教導係真嘅教導，讓我哋都去學習，亦都更加讓我哋能夠分辨乜嘢係假嘅教導。所以多謝主，我哋將今日嘅信息，我哋都仰望，求聖靈你親自向我哋講說話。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咁頭嗰3節，第3到第5節，保羅就指出佢話教會裏邊有假教師嘅教導緊啲乜嘢咧？就係叫敬虔為得利嘅門路啦。咁樣正如我啱啱所講，咩意思咧？係咪？講完你真係諗嚟諗去都唔明白點解敬虔係可以係得利嘅門路咧？咁樣其實保羅都冇解釋嘅。保羅冇再話俾我哋聽係啲乜嘢，不過佢就講到佢話即係喺一啲唔同嘅解經書裏邊咧，就話可能係有人藉住教導啦而得到一啲金錢嘅利益啦呢啲係一啲假教師提倡可以咁做，或者佢哋係可能傳揚緊一啲咧，即係佢哋唔係真心相信嘅教義，以至咧從中取利甚至有人可能話咧係喺佢哋傳揚教義嘅過程裏邊咧，就可以得到金錢嘅利益咁樣咁都係嗰句啦。原來傳揚教義可以得到金錢嘅利益咧，即係冇人話俾我聽，咁大家都唔係好知道。咁係點解咧？其實都係唔係好知道。所以其實保羅係冇特別講緊啲乜嘢。所以我哋簡單嚟講咧，就係話就用翻呢度所講嘅啦，以敬虔為由或者途徑，以至為自己去到賺取金錢。呢個或者就係好簡單，即係保羅想喺呢度講嘅嘢啦。咁又或者咁講嘅就係有假教師咁樣去教導，你覺得唔係啊嘛？咁樣係咯。咁但係又調翻轉，點解佢嘅教導有人聽呢？我哋話有呢邊，梗係有另外一邊啦。即係有人喺教會裏邊可能好想要藉住呢啲教導可以能夠發財，即係有班人好想發財嘅人喺教會裏邊咧。咁呢啲叫市場啊嘛，係咪？即係你講都有人聽嘅㗎嘛，你教都有人信就得㗎嘛。咁有人教又有人聽喎。咁即係話咧，調翻轉係有班人喺教會裏邊都好想，係咪咁樣可以發財咧？咁樣咁呢個就係當時嘅狀況
我都記得以前喺講道裏邊咧，我曾經分享過一個嘅我經歷嘅故事，就係話喺教會裏邊咧，就曾經有人教我，原來喺澳洲買樓咧即係貸款啊嘛，咁啊淨係咧還利息得㗎啦，可以唔使還本金嘅。咁你淨係還利息，留翻啲本金喺度做乜嘢咧？留翻多啲錢買另外一間，跟住咧就再留翻多啲錢，又再買另外一間，咁咧一年買2間最少咁樣。有人咁教我嘅，咁咧即係我都係嗰次咁講啦，佢教錯咗，即係教牧師咁樣，真唔係搞錯啫。結果點啊？你買咗好多間屋，我哋話好多個煲，有幾多個蓋啊？係咪？我唔知有幾多個蓋啦。咁總之咧，爆煲咁就出事啦。真係有人咁教，亦都真係可能有啲即係信徒會咁樣去到聽咗跟住咧就即係咁樣去做咁所以我哋唔好睇小喺教會裏邊，總有一啲即係教導可能咧係唔啱嘅教導，會帶領我哋甚至離開信仰，唔單止做錯嘢甚至會令到我哋即係可能離開信仰添。甚至我哋都好明白，其實一講到錢呢個問題啦，講到金錢咧，其實係好大嘅引誘，係嘛？我諗大家都明白一講金錢咧係好大嘅引誘，好容易咧帶我哋離開上帝。耶穌自己都咁講嘅。耶穌佢話咧，一個人咧不能侍奉兩個主，唔係護呢個咧就愛嗰個，就重呢個咧就輕嗰個。你唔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馬門，馬門就係財利嘅意思。咁所以我諗喺一個咁樣嘅 statement 裏邊咧，喺一個咁嘅教導裏邊，其實講緊啲乜嘢咧？其實都讓我哋再思想，究竟喺唔同嘅教導底下，其實邊個先係我哋嘅主咧？我哋究竟指向嘅係邊個咧？假教師甚至佢可能會用呢啲嘅教導，以致成為喺即係一班嘅群體裏邊成為一個嘅認受性，或者係可能會對呢班嘅群體有一啲嘅控制嘅存在喺裏邊。所以保羅提出提醒提摩太喺教會裏邊需要點啊？設立一啲我哋叫監督嘅人咧，去到保守信徒去到咧面對呢啲嘅假教師將信徒咧從佢哋嘅手咧帶翻去神嘅面前。嗱，當我講到呢度嘅時候，我不斷講或者呢段經文不斷講貪財。我諗你一讀嘅時候咧，可能你已經第一下好快嘅諗到就話我唔貪財嘅噃，係咪？我唔貪財，呢段經文同我係咪冇乜關係咧？我今日講嘅信息同我冇乜關係，我而家可以熄機瞓覺啦，係咪？係咪？我諗我叫大家舉手，邊個貪財？你唔會舉嘅係咪？係咪？我好相信係咁樣㗎，係咪？咁但係乜嘢叫做貪財啊？我唔貪財，咁咩叫貪財啊？貪財係因為你覺得唔夠啊嘛，係咪啊？有冇人覺得自己夠㗎？嗱，咁問可能會有人舉手啦，係咪？咩叫夠啊？大家覺得自己夠唔夠啊？夠真係搞到大家唔敢擰頭啦！真係唔好意思啊，真係寫埋添啦。俗語講咩啊？人心不足。嗱，你都識講啦。人心不足蛇吞象，咩意思啊？即係人嘅心其實係好多嘅唔滿足。我哋成日覺得我哋係可以有更多。唔好講人啦，試下舉另一個例子啊。舉下我家屋企嘅小狗啊！我家屋企嘅小狗咧，我唔想攞張相俾大家睇啦。佢賣萌嘅樣實在太可愛啦，咁所以咧無謂俾大家睇啦，係咪？但係呢個唔係重點，最重點係乜嘢咧？佢好中意食嘢嘅，好中意食嘢。咁點咧？有冇聽過食極都唔夠啊？係咪？屋企嘅狗咧食極都唔夠嘅喎，成日都好似我哋即係虐待佢咁啊，成日都好似唔夠食咁樣嘅喎。朝頭早放狗，佢就好似個吸塵機咁樣喺條街度不斷揾嘢食。即係聖經都有話嗰啲魔鬼就係咁啊嘛，係咪？好似遊行嘅獅子啊，隨處喺度即係噬我哋咁樣，係咪？我隻狗都係好相似，喺條街度咧不斷揾嘢食，成日都唔知佢食嗰啲乜嘢，大家捉咁就食嗰啲人。咁結果咧唔係我哋想虐待佢，不過醫生話咧唔可以俾太多嘢佢食㗎，即係如果唔係佢會太肥咧，咁就會對身體唔好噶啦。我諗大家有養寵物嗰啲都會知道。咁要控制佢食量，所以咧我哋只係俾每次都係俾合適嘅份量佢食咁樣講啦。咁結果有一次咧，
我哋終於咧嘗試俾多啲嘢佢食，睇下佢食完會點嘅。結果佢食完咧，我知道咩叫飽啦。佢食到成隻牛咗，佢食到成隻咧完全係牛咗，跟住咧就喺個梳化度咧唔喐，呆咗。你叫佢都唔睬你，你再攞嘢俾佢食，佢冇反應，因為佢已經食到飽晒。啊！嗱，人心不足蛇吞象咧，就係講緊其實我哋幾時會覺得滿足咧？啊！我諗呢句俗語講得好好，其實我哋係唔滿足嘅。我哋話就話我哋揾錢，哎呀，我哋有需要啊嘛，又要開飯，又要供樓，又要乜嘢？但係係咪淨係為咗基本嘅需要啊？究竟我哋夠基本需要之後，我哋會唔會再想要多啲咧？係咪？啊！大家唔使怕醜，自己同自己講得噶啦。我哋得一就會點啊？想二咯，係咪？人容唔容易滿足啊？梗係唔容易啦。我諗呢個係好值得我哋需要再一次去思考嘅地方。究竟我哋其實我哋需要啲乜嘢？我哋賺取金錢究竟係為咗我哋基本嘅需要啊，定係只係我哋滿足我哋嘅慾望咧？呢個係我哋好值得去思考嘅問題。保羅點回應啊？保羅話：敬虔加上知足嘅心，便是大利。只要有衣有食，就當知足。嗱，似乎保羅嘅回應都係話俾我哋聽：喂，敬虔梗係唔係攞嚟賺取金錢啦？只要我哋嘅需要生活足夠，咁咪滿足咯。我哋應該要知足噶嘛，係咪？好啦，同樣嘅問題，究竟幾多先至夠呢？我哋要幾多先能夠滿足呢？嗱，我好相信在座當中咧，每個人嘅情況都唔一樣，我唔去評論大家。不過，我諗我哋除咗從一個好實際嘅考慮之外，保羅仲講咗啲乜嘢俾我哋帶去另一個討論呢？就係第七節。嗱，其實第七節唔講都得嘅，有冇留意啊？如果拎走咗第七節，佢就係話敬虔加上知足嘅心，便是大利。嗱，你只要有衣有食咪知足咯，咁樣唔講都得嘅噃。點解要講第七節啊？第七節講緊啲乜嘢啊？第七節佢話：因為我哋冇帶啲乜嘢嚟到世界上高，亦都唔能夠帶啲乜嘢走。講咩啊？帶出一個咩嘅討論啊？保羅佢話俾我哋聽。其實我哋都知㗎，其實你賺幾多都好，帶唔帶得走啊？可唔可以到你離開世界嘅時候拎埋走啦？咁樣得唔得？可唔可以啊？唔得喎！保羅喺第七節，佢唔係淨係話俾我哋聽，我哋要知足，有衣有食，夠生活咪得咯，唔好諗其他嘢啦。唔係，佢再提供另一個嘅角度俾我哋去思考呢個問題。第七節講到人會出世，亦都會死亡。人嚟嘅時候，乜嘢都冇帶嚟；人走嘅時候，亦都唔可以帶走。所以你賺咗幾多，你揾到幾多，你擁有幾多，其實到你離開嘅時候，都係冇。我唔知你有冇試過買嘢，係咪 ？Sorry， 你一定試過買嘢。係咪？當你買嘢嘅時候點㗎？你梗係見到嗰樣嘢，你好想買就買㗎啦，係咪啊？係咪啊？你最多諗諗值唔值得買或者幾多錢嘅啫。但係諗完你都係買㗎嘛。好啦，到你買咗之後，你好想買嗰樣嘢，你擁有咗買咗啦，跟住點啊？係咪好開心啊？然後快快樂樂地生活落去啊？以後唔再買嘢啊？你唔係㗎嘛？咁你會點啊？你好快就嗰種興奮就點啊？過咗啦，點解你咁聰明嘅？原來個個都係咁經歷嘅。咁跟住咧，你又想買第二樣嘢係咪啊？係咪咁㗎？唔好話我聽唔係啊，係咪啊？你跟住又想買第二樣嘢，到你買咗嗰樣嘢，好想買，我儲咗成年錢㗎啦，買完之後興奮2日，跟住又點啊？又有新 target 咯，係咪？我哋係咁㗎嘛。我哋嘅滿足其實我諗。我哋唔滿足，其實我哋已經離開咗我哋基本嘅需要好耐㗎啦。
係咪啊？有邊個喺基本需要度掙扎嘅仲？我諗我哋喺澳洲係唔係咁容易生活喺咁貧窮線以下嘅？澳洲係一個好富裕嘅地方，係好，亦都好多福利。就算你話俾我聽，你攞緊 Centrelink，其實你仍然係生活到嘅，係咪啊？即係我容許我咁講啦，明我意思。我希望即係我咁講唔係挖苦緊某啲人，或者唔係詆毀緊某啲人嚇。即係呢個都係我哋嘅現況。所以我哋除咗基本生活嘅需要之外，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好多嘅需要。但係保羅提醒我哋乜嘢啊？喂，你買幾多嘢都好，你擁有幾多嘢都好，到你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攞唔攞得走啊？你攞唔走嘅喎，你可以點啊？你話唔緊要，我留俾個仔咯，咁係咪？我為佢積蓄糧食啊，我留翻俾佢咁樣都得。但係其實講緊嘅都係你最後咪俾咗其他嘅人咯，你自己唔能夠帶得走㗎。當我去一啲安息禮拜啊，當我去安息禮拜裏邊嘅時候咧，我常常有一個嘅感受。當我見到嗰個人離開咗，嗰個人喺當即係喺安息禮拜裏邊會講佢嘅故事，係咪？佢嘅後人會講佢嘅故事，佢過去一生佢點樣有幾多豐功偉績啊，做過幾多好事啊，甚至佢賺咗好多啊，有幾多嘅名譽地位等等。但係當佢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其實我哋大家都一樣，佢冇嘢可以帶走，甚至再講白啲，佢彷彿好似冇嚟過呢個世界一樣。有時係嘅，真係。咁保羅佢好直白咁樣提醒我哋。冇錯，當我哋話我哋好需要金錢，當我哋話我哋好需要生活，但係當我哋從另一個角度去到思想呢個問題嘅時候，其實我哋人生在世，除咗財富或者除咗物質之外，我哋有冇另一個嘅層次去讓我哋人生得到滿足呢？我哋會唔會去思考多啲我哋人存在嘅價值同埋意義？唔係淨係得物質呢？所以我哋嘅人生係咪唔應該淨係將我哋嘅精力同埋時間放喺追求物質上邊呢？呢啲攞唔走。雖然你可以 argue， 你可以同我講，攞唔走乜所謂啫？我呢世嘆咗咪得咯，咁樣係咪都有人咁講嘅？不過當我哋一班相信耶穌基督嘅人，當我哋一班返教會認識知道神係邊個嘅人，我哋唔係應該更加將我哋嘅人生價值同埋意義放喺同神建立親密關係嘅呢方面去到咁樣去做咩？甚至我哋更加唔係應該將我哋嘅時間、甚至我哋所賺嘅金錢放喺神要我哋去做嘅事呢方面咩？嗱，呢個似乎我哋作為一班跟隨神嘅信徒，一班基督徒，我哋係更加應該去到關注嘅事情。其實我喺教會咁多年，即係就算我未侍奉都好啦，我喺教會即係未做牧者都好啦。我喺教會侍奉做弟兄姊妹嘅時候，我都見到好多好有心嘅弟兄姊妹，佢哋用佢哋好多嘅時間，好願意翻嚟教會去到幫手。佢哋亦都覺得呢個係一個侍奉神嘅機會。包括之前我喺即係 Canberra 嘅教會，其實我哋冇咁多經濟去支持，即係嚟請幹事啊等等，我哋都冇。教會就係冇幹事啦咁樣。咁但係有弟兄姊妹好願意喺教會去到幫手。雖然教會冇咁嘅財力去到即係請咁多個人，但係唔同嘅弟兄姊妹佢哋都夾手夾腳。唔同嘅分工，呢個做週刊，嗰個做另一樣嘢，以至即係教會嘅事情咧，總係有好多弟兄姊妹翻嚟咧去到 take care。甚至我聽過有人辭咗自己份工作，去到教會去到幫手，因為知道呢個係上帝要佢做嘅事情。所以我諗
喺啱啱呢段經文裏邊似乎俾我哋睇到嘅只係講緊你知足咪得咯咁樣唔好諗咁多嘢啦，唔使賺太多嘅錢嘅咁樣不過知足嘅背後，其實所反映嘅係究竟我哋人生嘅意義喺邊度？我哋究竟將我哋嘅生命放喺咩嘅地方呢？呢個係第二方面想同大家分享。去到最後兩節經文，第9同埋第10節，呢度講到又係第10節啦。去到最後呢班呢貪財想要發達嘅人就被引誘離了真道。最後想同大家思想一個問題。究竟當我哋話被引誘離開真道，究竟係邊個嘅責任啊？係假教師嘅問題啊，定係我哋嘅問題？明唔明我問咩啊？係咪？喂，我哋被引誘離開真道喎，仲話係我哋嘅問題，仲話係我哋嘅責任？梗係假教師嘅問題，梗係假教師嘅責任啦。頭先一開波第3、第4節，哇，講嗰啲假教師幾衰係咪？講咁多話佢哋唔好，仲話唔係假教師？冇錯，一方面我哋當然可以我唔想用賴呢個字啦但係即係我哋可以入即係覺得係假教師教導我哋、引誘我哋，所以我哋咪離開真道咯。但係我哋諗深一層，係咪當有人真係嚟引誘你嘅時候，你就會被引誘而犯罪啊？明我講咩啊？係咪我哋將所有嘅責任都放喺假教師身上，自己就冇責任呢？我諗我哋知道唔係。保羅喺呢段經文話俾我哋聽咩啊？佢話其實係我哋裏邊嘅私欲啊！有冇留意經文講咩啊？係我哋嘅私欲，以致我哋先會被引誘啊！以下落嚟講一個例子大家喺香港嚟嗰啲應該會好清楚嘅。有冇睇過警訊啊？警訊講咩㗎？警訊通常就講好多騙案，係咪啊？咁好多嗰啲咧公公或者婆婆咧，就俾唔同層出不窮嘅騙人嘅手法，去到欺騙咗呢個就咗唔見咗90萬，嗰個又唔見咗百幾萬，係咪？即係唔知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就即係不斷提醒大家咩啊？呢啲欺騙人嘅手法咧，層出不窮，大家記住要小心啊！咁樣記唔記得？警訊係講呢啲嘅，有冇印象啊？好啦，但我想問，其實嗰啲呃人嘅手法咧，有冇發覺來來去去都係咁上下嘅咋？係咪啊？你哋都係好精明嘅人啊！大家都知道來來去去都係咁嘅啫噃，但係點解有人仍然會上當嘅？點解有人會中招嘅？因為咩啊？貪心咯，係咪啊？如果你唔貪心，你會唔會中招啊？唔會。如果你唔係咁貪心，唔係咁貪心，即係如果你仲有少貪心都好啦，但係你都冇咁容易中招，係咪啊？明唔明啊？但係通常中招嗰啲係咩啊？好貪心。所以想呃人容唔容易啊？其實原來都好容易嘅啫。係咪要諗好多新嘅方法啊？唔使㗎。來去都係咁樣嘅咋，中金咁樣，原來都仲有人信噶，係咪？聖經都有呢啲例子嘅喎，唔係中金。聖經都有咩例子啊？我哋好熟悉噶。當夏娃食禁果嘅故事，大家識嗬？講緊啲乜嘢啊？夏娃俾邊個引誘噶？俾蛇引誘咯，所以食個禁果係咪？嗰個叫咩？分辨善惡樹嘅果子，神俾唔俾佢食啊？唔俾。神講咩啊？你食嘅日子就點啊？必定死喎。結果咧，當蛇引誘佢嘅時候，蛇講咩啊？唔係一定死嘅，試下啦，好味嘅。跟住佢食咗點啊？好似真係唔死喎，係咪啊？跟住仲要點啊？既然唔死，咪俾亞當食埋咯，係咪？梗係一齊食噶啦，冇理由有好嘢唔益佢，俾佢食埋啦，結果就死埋。咁點啊？但係點解佢會食啊？係咪因為個蛇果好食啲啊？定係淨係被蛇引誘啊？佢裏邊諗緊啲咩啊？
夏娃好想，或者同埋亞當啦，拉埋一齊落水啦。亞當同夏娃點啊？佢哋好想食咗之後同神一樣，可以分辨善惡，以致佢哋被蛇去到引誘咯，以致佢哋唔聽神嘅命令。所以佢哋簡單嚟講，佢哋係咩啊？佢哋衰咩啊？咪衰貪心咯，係咪啊？所以佢哋唔信服咯，係咪啊？佢哋希望想要更多，佢哋喺佢哋嘅位份裏邊，佢哋唔安於現況，佢哋唔信服神所定嘅界線同埋位份，佢哋想超越上帝，佢哋想好似神咁一樣。最後點啊？有冇死到啊？有，佢哋嘅死唔係即刻嘭一聲瞓低嗰種死，而係佢哋死就因為佢哋犯罪，而私欲就係因為佢哋私欲，所以罪就入咗呢個世界，佢哋最終都要死。原本佢哋永遠唔使死，但係佢哋要死，結果佢哋都同神永遠嘅分開。呢個係第一個嘅故事。第二個嘅故事，耶穌被魔鬼試探嘅故事，又好熟噶啦，係咪？唔使講啊嘛。耶穌喺曠野40日，跟住點啊？就餓了，係咪？咁魔鬼就嚟引誘佢，同耶穌講：如果你係神嘅兒子，你就可以吩咐嚿石頭變麵包，係咪？跟住耶穌點答啊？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中所出的一切話。跟住魔鬼就帶耶穌上殿頂，佢話：你如果係神嘅兒子，你就點啊？跳落去啦！因為經上記着說，主要為你吩咐他的使者用手托住你，免得你嘅腳冚喺即係碰喺石頭上高。跟住耶穌點答啊？不可試探主你的神。然後魔鬼帶耶穌上最高嘅山，指住世界上嘅榮華，跟住同佢講：拜我啊！你拜我就將呢一切都賜俾你。跟住耶穌話咩啊？當拜主你嘅神，單要侍奉他。跟住魔鬼就好冇癮咁離開咗耶穌啦，係咪？嗱，大家都好清楚呢個故事。亞當同夏娃嘅罪，我哋話表面上高係俾蛇引誘，所以我哋成日覺得最衰都係條蛇，係嘛？我哋都會咁講噶，最衰係佢。但係真正嘅問題喺邊啊？蛇只係嚟引你嗰個啫，但係真正嘅問題係出於佢哋心裏邊嗰份嘅慾望，佢哋嘅私慾，佢哋想要超越人同埋神嘅界線，同神同等，所以佢哋就犯罪咯。但係耶穌咧，耶穌就唔同啦。耶穌雖然佢俾魔鬼引誘試探，但係佢心裏邊有冇私欲啊？耶穌冇，佢冇俾佢裏邊嘅私欲去影響，而去唔聽神嘅說話，所以佢冇犯罪，冇聽魔鬼嘅吩咐去做。兩個嘅事件，兩個嘅事情。假教師其實我哋話係好似嗰條蛇咁咯，想引誘我哋唔跟從神，唔聽神嘅吩咐。但係真正我哋話最重要嘅主因，唔係嗰個假教師啊，最重要係我哋裏邊嘅私欲。如果我哋唔係有私欲，我哋唔係貪心，唔係唔滿足，我哋就唔會被引誘而犯罪。所以問題出喺邊個身上？出喺我哋身上咯。嗱，我最近咧唔係最近，一路都上網噶啦，大家好啦，上網你會見到嚟緊越嚟越彈出嚟嘅啲係乜嘢啊？越嚟越多見到嘅咧係廣告。廣告通常係為咗咩㗎？就係引你買嘢咯，係咪啊？咁啊不斷咁引你買嘢咯。其實有時你冇發覺你冇需要㗎，但係點啊？最後你頂唔住就落單咯，係咪？好啦，最近咧我喺 Facebook 又見到有啲嘢都幾好喎，又靚又好用，即係當然要俾錢買啦。咁結果我就頂唔住呢個引誘，跟住但係我唔係即刻買，我就去做啲 research， 我又問下 AI 格下價，跟住結果最後都買咗，不過唔係買嗰樣嘢，買樣抵啲嘅、平啲嘅、更加好用嘅都買咗。不過我轉頭再諗，我係咪真係要買嗰樣嘢咧？其實本來我唔使買嘅，做乜俾人唔係呃，俾人引誘我買咗嘅咧？你話個問題出喺個廣告度啊，
定係出喺自己度啊？嗱，自己度咯。所以最後總結啦，我哋話有假教師引誘我哋離開神，呢係真嘅。我哋係要好小心，甚至我哋話魔鬼都好希望咧，用唔同嘅方法、唔同嘅方式去到引誘我哋離開神、離開教會。所以我哋係要好小心啦，唔好俾呢啲假嘅教導去到引誘我哋離開真道。呢個好清楚嘅。但係我哋更加要面對嘅係我哋自己。究竟我哋裏邊有啲乜嘢嘅私慾啊？我哋裏邊今日講咗嘅係好少部分啫，唔貪好貪唔滿足，同埋好貪心，係啦，即係都係講咗一部分啫。我哋其實裏邊都仲有好多唔同嘅私慾，我哋有好多我哋裏邊自己嘅問題。我哋係咪應該更加要面對同埋處理嘅係我哋自己裏邊嘅私慾啊？以至就算有啲乜嘢去引誘我哋嘅時候，我哋都可以點啊？我哋可以 say no， 我哋可以站立得住。我哋最後都提到，我哋會唔會將我哋嘅精力，當我哋將我哋嘅人生放翻喺上帝嘅手裏邊嘅時候，其實我哋會唔會更加將我哋嘅精力同埋時間由追求呢啲物質嘅東西，轉去追求同神建立一個更加深入嘅關係，去到做一啲神想我哋去做嘅嘢咧？呢個我諗係今日嘅簡單嘅信息，同大家去到分享。所以